嗱，又係長東村啦，320尺3至4人單位，如何間3房呢？睇翻個現場環境先。好，咁到一樣去到門口位介紹嘅獅子櫃先啦。咁我哋知道獅子櫃咧就做翻嘅獅子鞋櫃成排嘅儲物空間多啲啦，係咪？下邊擺鞋，上邊做儲物，呢邊都係做儲物嘅，多啲儲物。好啦，咁呢邊咧就做一個電視機牆嘅，咁我哋有個背景牆，咁咪比較簡單啲。上邊咧就做翻嘅架山條同埋呢啲石紋做翻嘅背景啦，上邊有翻啲層板擺翻啲飾物嘅，下邊做翻嘅矮櫃就擺電視機。好，如何間3房？首先我哋去翻呢個房間先啦。呢個房間有咩特別咧？嗱，睇翻呢個咧，我哋就比較透光度比較強啲嘅，因為3至4人單位，廳靠呢個窗嚟透光嘅。咁呢個光線而家都係陰天，但係光線都好好嘅，因為呢邊有個透光度，一個窗口係啦，一個玻璃窗嚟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入去睇翻個裏邊啦。呢邊我哋呢度咧就做翻個4尺嘅大床啦。咁呢邊就做翻個吊衣櫃嘅，係啦，又可以擺衫，又可以瞓覺。咁呢間房可以嚟到呢個細房先。入到嚟呢度咧，我哋係做翻個3尺嘅地台床嘅，床頭咧就有翻個矮櫃嘅。好啦，咁呢個位置咧就做翻個衣櫃位。咁咧呢個位就向翻嚟呢邊用噶啦。咁呢度位置咧就隔離間房嘅。咁呢邊都窗口呢度咧都會有個書台去做功課，係啦。咁又可以做功課，又有自己衣櫃，又有個床啦。咁你就另外一間房啦。另外一間房都係細房嚟嘅，咁另一間房都係一樣啦，我哋都係做翻個3尺嘅地台床啦，係咪？咁啊床尾咧就有一個吊衣櫃嘅，係啦，我都可以擺好多嘢。咁呢個衣櫃你頭先都話啦，係隔離間房用嘅。咁呢邊咧都係有個櫃仔，都係放翻呢邊用嘅，係啦，都好多，都可以裝好多嘢嘅。好，呢個就係一個細細地嘅地方，可以間3間房。而家就去翻個廚房啦。廚房呢度咧就門頂做翻個儲物空間，做翻個吊櫃啦，係啦。咁呢度位置廚房 L 型嘅櫥櫃，咁我哋都一樣做翻個高低級嘅櫥櫃，方便煮嘢啦。呢邊洗手盤，呢邊洗衣機。上邊咧就做翻個 L 型嘅吊櫃嘅，一樣啦，都係高光嘅水油板。睇翻呢個位置，我哋都係會做翻個放微波爐嘅位置咯。天花頂度做翻個鋁扣板天花。牆身而家大家都好中意用珐琅板去做翻個中空位置，咁樣就易打理啦。咁呢個就廁所位嘅，廁所位有個 PT 門，咁啊 PT 門一樣呢邊都係做翻個緊門啦，係咪 ？OK， 咁因為都係一樣呢邊成立嘅櫥櫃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位置都係包後嘅，咁呢個就鏡櫃一排，咁啊中間呢邊會做翻個開放格，咁啊廁所就比較簡單啲。好，睇翻個地磚，地磚我哋咧就係用翻個600乘600嘅灰色嘅石紋方磚嚟嘅，牆身我哋都係用翻個297做翻個牆身油漆啦。整體嚟講咧，都係一個奶油風嘅風格去設計一個溫馨嘅屋企。大家中唔中意呢個設計咧？中意嘅可以 PM 我哋啦。OK。